托希哲道垃圾波逐粒逐粒研究系列，今次咧玩白面體呢款咧係新手必玩嘅立體嚟嘅，咁好適合初階者去睇。另外呢集亦都係垃圾波第4集配色技巧嘅外傳嚟嘅，我會示範埋點樣利用一個二分法去做到每一口釘都會有一個獨立嘅花紋。咁當然泛指係和紙啊或者係花哩花碌嘅紙之類啦。咁同埋咧垃圾波嘅大細點樣同佢個花紋之間咧會有啲咩嘅關係？要玩配色，其實喺接基本單位之前咧就已經需要考慮花紋嘅安排㗎啦。咁首先你要睇一睇你嘅紙材嘅花紋係咪啱用先。咁呢度咧我有一個已經接好咗嘅基本單位，可以睇到啦。之前已經講過出街嘅位咧，其實係得呢一度咁大把嘅啫。咁揭翻開張紙嚟到睇咧，其實佢係佔張紙嘅好少嘅部分。咁淨係得呢一個位咁多嘅啫，甚至乎攝埋兩邊嘅肚嘅話，呢個粒頭仔係會冇埋，係得咁正方形咁多嘅位嘅咋。咁睇翻你張紙啦，其實佢嗰個花紋呢會唔會適合呢？如果唔係呢，你就算揾一張好靚嘅紙都好，譬如我有一張 Melody 喺度嘅。咁睇翻啦，呢一個正方形出街嘅話，原來係得個小老鼠喺度嘅啫，連個 Melody 都會睇唔到添嘅。跟住咧要考慮嘅咧就係你想要邊一個花紋啊，邊一個位會比較靚。咁其實咧呢啲花紙咧每一個位咧四邊都會唔同嘅。咁你就要望翻，譬如我呢個正方形嘅位置呢一個位咧，原來係一個黃色花嘅。試下調翻轉下一個位啊，呢度咧就會有兩朵花喺度嘅。咁變相呢一個位會唔會比之前更加靚呢？咁呢個亦都係一個考慮嘅因素。跟住咧第三個要考慮嘅因素咧就係你臨接之前咧就要諗下究竟你個花紋會唔會係需要重複㗎啦。咁睇翻咧呢個咧係同一張紙嚟嘅，咁但係咧佢唔同入邊咧顯示出嚟嘅樣都會唔同。呢個咧有個葉仔喺中間啦，咁但係喺呢一個正方形嘅時候咧佢就唔會有一個葉喺度㗎咯喎。咁變相咧你咧接一個釘形嘅時候出街嘅話，每一口釘咧其實佢都係由3個反組合出嚟嘅。咁可以睇到啦，有一個3個馬仔。咁你要諗下啦，譬如我呢3個馬仔咧，其實係唔係想對稱嘅咧？好似我而家咁樣咧，定係3個都唔同樣咧？咁你喺接呢個紙之前咧，你就已經需要考慮你擺呢一個位嘅時候，一對接嘅時候已經係咪個頂係先擺呢度啊？定係個頂咧係呢一個樣㗎啦。第4個咧可以俾你玩嘅因素咧就係紙張嘅大細啦，同樣都係同一個花紋啦。咁呢個咧係一個15cm 嘅紙嚟嘅，咁你可以買細1/4啦，即係得翻一個角落頭仔咁細7.5cm。咁嗰啲廠商咧，佢係唔會將你呢個花紋嘅比例縮細變翻做1/4嘅，佢只不過係將呢張紙 cut 翻出嚟呢一個1/4嘅 size 俾你去接。咁變相咧，你可以諗下啦，得翻1/4咁大嘅時候，接完嘅嗰一個基本單位，佢嗰個花會係點樣樣咧？就係咁樣樣啦。咁可以睇得到咧，嗰個1/4嘅咧，譬如好似呢個咁樣得個紫色同埋一粒花咁，同淨色嘅紫色有咩分別咧？呢個角落頭咁都叫有棵草有少少紫色都叫 OK 咁樣啦。咁所以咧臨接之前咧，特別係細 size 嘅紙咧，就要諗一諗花紋嘅安排啦。今次咧就會整同呢個 exactly 一模一樣嘅花紋同埋形狀，去俾大家一個對比，睇一睇縮細咗得翻1/4咁大嘅時候，佢個樣咧會有啲咩分別啦。玩白面體8粒釘，所以咧就有8種唔同嘅色紙啦。咁就用翻一個二分法咧，就整成一個咁嘅樣。咁講過咧就唔再特別講啦。咁喺整嘅時候咧，就要諗翻咧你自己個顏色安排會係點樣樣，都係嗰招啦。一係對比，一係漸進。但係如果咧漸進好似我咁樣樣咧，4種紅色擺埋一齊嘅時候，就唔能夠突出到呢一個花紋嘅效果。咁你用啲靚紙嚟做乜嘢咧？咁所以相對之下咧，就會用翻一個對比嘅技巧會比較多啲。咁所以咧睇得到咧，我呢個波波咧好多時咧都係用一啲對比嘅技巧去突出咗個花紋嘅。咁我嘅顏色咧就會咁樣排，呢個排位咧好緊要嘅，睇住佢咧就會明白到呢個波波點樣樣分析㗎啦。正式開始整波波啦，咁有一個板咧就最好嘅。咁我先用一個馬仔嚟到做例子，等大家唔好迷失先啊。咁望翻啦，馬仔佢應該配富士山配金魚同埋一個風扇㗎嘛。咁所以咧基本單位嚟到講咧，咁一個咧成為一個頭，另外咧就會有呢3款咧作為一個尾巴嘅。咁但係咧大家冇個板嘅時候點整咧？唔緊要，由0開始咧，我去示範俾大家睇。咁睇翻咧呢一個圖咧，就盡量唔好整散佢啦。咁我哋咧就會由富士山開始整起嘅。咁一個富士山咧隔離就會襯一個蛋蛋、一個馬同埋一個櫻花嘅。
咧就有富士山啦，配3個唔同嘅腳仔，先將富士山整咗一口釘先，再一粒富士山㗎啦。咁富士山嗰3個 quota 咧就好自然用晒啦。咁側邊咧嗰3個花花咧就會有唔同嘅花紋出到嚟嘅。咁中間呢度咧仲會有啲富士山嘅喎，就唔好睇中間啦，睇尾巴嗰個花紋就 O K 㗎啦。如果唔係咧，你就好容易會混亂嘅。咁然之後咧就繼續去咯。我哋譬如做咗上層嘅先啦，蛋蛋咧剩翻2張，咁可以咧配翻一個金魚同埋下低咧呢一個網紋出嚟啊。咁整完之後咧就會咁樣咧，一個蛋蛋配一個葉，一個蛋蛋配一個魚。跟住下一 part 咧就需要咧去到整一個結構出到嚟咯。咁想學八面體結構嘅朋友咧，而家可以聽一聽啦。頭先咧有好多嘅比例咧係講緊點樣做一個配色嘅。咁其實咧一個八面體咧即係8粒呢啲咁嘅三角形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就主要分為2楷。譬如我手揸住呢度1、2、3、4 1楷，跟住咧反翻轉個頂睇翻啦，1、2、3、4，亦都係4個，咁即係4加4就即係8啦。咁其實咧我哋要做嘅話咧，就先整上面嗰層，再整下邊嗰層就 OK 㗎啦。咁上層嘅呢一個咧就即係呢一個啦。咁所以咧，我哋咧而家整完富士山之後，我哋咧就繼續咧就需要整蛋蛋。蛋蛋隔離咧就會係魚啦。咁我哋咧整蛋蛋嘅時候咧，就要懷疑一下究竟蛋蛋咧，因為佢咧有2隻腳仔㗎嘛，會唔會有一個葉嘅腳仔咧去咗樓下啦？咁而家咧就試下整一下上面個頂先啦。咁上面個頂咧講多一次啊，有啲咩花紋咧？就即係呢個富士山、金魚、馬同埋一個蛋蛋。咁睇翻啦，而家咧有富士山、馬同埋一個蛋蛋，即係話咧呢度咧其實咧係有4粒，呢度咧已經係一個頂嚟嘅。咁而家咧就嘗試整一個蛋蛋合體啦。咁照樣好簡單咧，都係之前講過嗰啲嘢啦，攝完之後咧，咁而家咧可以望一望啦。咦，睇翻點解我而家蛋蛋配馬有一個葉出到嚟嘅？原來我自己咧咁樣做咧就錯咗㗎咯喎。咁當然咧攝得多嘅時候，你就會注意得到，原來你嗰個顏色分配嗰度咧一睇咧就會睇得到，原來呢一個唔係咁攝㗎喎，呢一個咧就應該係咁樣做先至 OK。咁不過咧調翻轉呢一個技巧咧，其實有少少深嘅。咁所以咧配色嘅話咧，一開始咧都已經強調咗話俾大家聽咧，其實你係需要好清楚嗰個立體嘅結構咧，先至可以擺埋一齊蛋蛋、富士山、魚同埋馬喺埋一齊啦。如是者咧，按翻頭先嘅規矩咧，應該好容易知得到頭尾點樣樣去配搭噶咯喎。跟住剩翻嘅魚仔咧就接下低嗰個波點啦，跟住魚仔咧調翻轉呢2個啦，頭尾係會循環嘅喎，駁翻住個馬仔啊，咁樣駁咧就會揾得到嗰個基本嘅結構咧點樣整到出嚟㗎啦。咁特別咧要講一講嘅咧就係咧，當你整4粒嘅呢一個嘅時候咧，其實睇翻腳仔咧都應該會知得到㗎啦。馬仔插翻喺馬仔，魚插翻喺魚嘅時候咧，其實第4張嘅呢一個咧係需要咁樣樣循環翻喺共用翻呢一格魚仔同埋馬嘅呢一個位嗰度，就唔會咧喺呢一度咧中間再插嘅話咧，就會變咗個頂咧有5個波波㗎啦。好沉氣咁樣講之後咧，一個頂咧就搞掂啦。咁最難嘅地方咧就係頭嗰度配色嘅啫。咁尾之後咧，其實咧有幾個顏色俾你襯嘅時候咧，你就唔會再迷失㗎啦。咁可以睇得到咧，呢度咧係一模一樣嘅。咁呢度咧，譬如咧整富士山嘅時候咧，你攝呢一個左右咧，即係馬同埋蛋蛋嘅時候咧，都有可能咧會左右倒置嘅。咁不過咧，你唔係同我整一模一樣啊嘛，咁所以咧其實就冇所謂嘅，就翻你自己個花紋咧就 OK 㗎啦。咁跟住咧個底咧照樣咁樣整落去咧，好容易咧就會整埋呢一個樣出得嚟㗎啦。2個波波搞掂咗啦，一模一樣嘅花紋啦、款式啦，係大細咧就呢個係呢個嘅1/4。咁可以睇翻咧2樣嘢就係咧講花紋嘅咧，譬如呢一個你睇到啦，細咗嘅時候咧，就算我夾硬攞條金魚出嚟咧，只不過係一個藍色底嘅紅色金魚，我自己就覺得其實幾肉酸添嘅。咁你可以睇翻啦，呢一個金魚咧就起碼有啲波波出嚟都 OK 啦。同埋咧譬如馬仔咁樣咧，我夾硬揀咧，其實揀極有半隻馬咁，但係擺埋一齊咧睇到都唔知眼睛定咩嚟，好似大眼仔咁樣樣。同埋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喺一個櫻花嘅呢一度啊。咁可以睇到咧，櫻花咧其實咧我3款咧都唔係話一樣樣㗎。咁就變相咧有呢一個樣出到嚟啦。呢一個同埋呢個咧係一樣嘅。咁但係零零丁丁咧呢款咧就會有少少唔同。咁靚唔靚咧就見仁見智啦。咁大家咧可以喺玩花款方面咧都可以安排翻類似咁樣樣啦。咁你問我自己咧細好定係大好咧？咁睇翻啊。咁如果個花字真係好靚嘅話咧，我自己咧係
會嘗試整翻一個大啲嘅版本啦。咁起碼咧你睇嘅時候咧個花紋會清晰啲。揸上手咧，譬如唔係話呢個咁單調嘅，用20面體甚至乎更加大嘅波波嚟到睇嘅話咧，你係會好容易咧揸上手就逐個逐個咁樣望咧，咁睇起上嚟都會幾靚嘅。但係前提係你屋企係夠位擺嘅話啦。咁今集咧呢一款咧就去到呢度啦。希望呢一個白面體嘅波波同埋呢一個花紋嘅配置咧，你會中意啦。下集再見啦喎，拜拜。